嗨，我維維，今日我會教大家整呢一隻細細粒嘅水母，超級簡單咋，我5分鐘就可以整好一隻。用樹脂黏土去呈現水母嘅透明感，只需要加好少量嘅顏料就夠㗎喇。顏色唔需要攪拌得太勻循，保留返雲石嘅紋理。攞出一細塊黏土，搓完之後將個底部壓扁。因為樹脂土係冇乜黐力嘅，所以我哋要用水或者係白膠漿連接。加上可愛嘅表情就完成咗個頭啦。之後我哋染另外一種藍色，歡迎大家可以整下其他顏色嘅水母。再整一隻，等佢哋做同班同學坐隔離位。之後嚟一隻兩色混合，都係唔使攪勻㗎。呢一位插班生係一個混血兒，用剩返落嚟嘅黏土整腳仔，顏色隨意，即係我喺嗰堆黏土度是但抽到咩色就用咩色啦。用幼條圍住支筆桿轉幾個圈，稍作定型之後先拎返落嚟。整咗咁多條之後，動作開始熟練啦。我發現呢，要等多佢幾分鐘再攞落嚟，定型得會好啲。整咗一堆電話線，另外一隻腳仔嘅整法就係咁嘅，壓成扁帶嘅形狀，喺中間壓一條坑，左右壓出裙邊。等一陣，呢白膠漿變得結一啲，會有黐力啲㗎。用 UV 膠應該會快乾好多，如果冇嘅話，就好似我咁扶住佢，等佢慢慢定型啦。好唔容易先至將你捉住咋。穿喺牙籤嗰度風乾佢，風味更佳。喺個頭頂擠啲 UV 膠，一層層咁樣加厚頭部嘅膠，等佢變成一個大頭怪嬰。腳仔呢，只係需要少少膠點綴下，一個一個排好隊，照太陽燈。做好啦，係咪又簡單又得意呢？因為頭重腳輕嘅關係，佢變咗一隻調返轉嘅不倒翁。快啲讚好呢條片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